因為 N8N 佢係需要用一到一個公司嘅電郵。第一步，我哋首先要注入一個公司嘅電郵地址，喺 Google 度搜尋免洗 email，然後會去到一個網址。今次我所示範嘅就係以下呢個網址。進入咗呢個網站之後，佢會自動產生一個臨時嘅電郵地址。然之後，我哋將呢個臨時嘅電郵地址貼喺 N8N 呢個註冊帳號嘅網址度。然之後再撳 Submit。跟住我哋返去頭先嗰個臨時嘅郵箱，會收到一封 email。我哋再撳 Verify my email，就會自動 direct 咗我哋去 N8N 嗰個註冊成功嘅網址度。之後我哋就輸入返簡單嘅資料，例如我哋個名、password 同埋 account 名。記住呢個 password，我哋一定要記住，因為個臨時 email，我哋一關閉咗個網站之後，我哋再去唔返，就算 reset password，我哋都攞唔到一個新嘅 password 去 login 返，所以呢步要記住個 password 係好重要。輸入咗簡單嘅資料之後，就等 N8N 去處理，俾啲時間佢，因為佢 set up 緊成個 system 俾我哋。再答幾條簡單嘅問題，呢度求其做都得。就係咁簡單，你而家就成功進入到一個免費試用14天嘅 N8N 網站，你就可以開始建立你嘅 workflow。大概之後嘅界面，我哋會喺課堂上邊再簡介。